呢個係快樂小屋，係花展嗰陣時嘅佈置嚟嘅。花又好正。花展完咗就搬嚟呢度啊。呢啲係紫色嘅花喎。冠軍嚟嘅話，呢隻好似皇冠咁樣，好得意啊！佢個花型，但係佢其實未開晒，開晒應該係咁樣嘅。哇！粉紅色嘅靚到啊！呢個都有黃色嘅噃，細朵啲嘅。呢朵好吸引啊！橙色嘅好靚啊！呢朵都係好靚啊！呢隻紅色嘅，好靚啊！呢隻唔記得叫咩名添，之前都去影過。哇！辣椒仔，呢啲係好辣㗎嘛？好多。呢隻應該好都係龍葵嘅，或者叫甜甜啊，會生黑色一粒粒嗰啲，好甜。你睇呢個辣椒仔喎，超好食。佈置前面中間嗰個位有啲花都好靚嘅，不過咧喺側邊就冇，太遠啦，又唔入得去，所以唔知嗰啲係咩花嚟咯。不過好靚，好似喇叭花仔咁樣。側邊呢啲係借咗嘅繡球花。哇！呢種花好靚啊，好細朵嘅，一隻手指頭咁大嘅啫。呢度種咗一紮，呢啲叫美女鷹啊，美女鷹啊。仲有紫色嘅，頭先呢隻係粉紅色啊，呢隻更加粉紅。唔同嘅話，尖嘅喎啲花瓣係啊，仲有紅色、紫紫地嘅，同埋白色。啲葉都係唔同嘅喎，同美女鷹，但係花型咧好相近啊！一眼望落去以為係開咗花就係咁啦，白紫啲。以前喺花展睇過嘅呢隻，好少機會見到啊，好靚啊！百子蓮嘅花苞，呢個就嚟開花嘅，準備開花，已經開咗花。呢隻叫做長壽花，呢隻好似我以前花展出現過嘅嘉樂花哦，好似樣真係。殘殘地嘅向日葵，幾日就好多已經殘咗啦。但係好似生高咗喎，仲有啲新鮮啲嘅，細細朵嘅毛地黃都好得意喎，唔係好似迷你型咁樣。呢隻係大朵嘅毛地黃。
大好多嘅。有隻嘢飛咗入去，有烏蠅嚟㗎，原來好細朵嘅，不過好靚啊！好細朵，好細朵，一隻手指頭，好靚。後邊呢啲已經褪咗色啦，應該係咁嘅色㗎，鮮豔啲嘅紫藍色，褪色就會變成好淡淡嘅紫色。褪晒之後呢，會變成綠色，因為佢根本唔係花嚟嘅，即係葉嚟。佢個花咧係喺中間呢度好細嘅，呢個係就嚟開花嘅情況。呢個咧就已經開咗花啦，呢個係開花嘅狀態。呢隻花咧，成個天水圍淨係得呢個位先有啫，之前靚好多，依家應該係過咗啦。過咗當造嘅位置，上邊呢隻係咩嚟嘅？飛蛾嚟嘅嗎？呢啲好似叫合歡係嘛？啲葉咧好似怕走草咁樣，好靚。